Hello，大家好，又係到咗早起了林天空故事嘅時候啦。今日我哋繼續分享馬太福音第90集，考驗盤問納稅給凱撒。當時法利賽人出去商議點樣就住耶穌嘅說話去陷害佢，就打發佢哋嘅門徒同希律黨人去見耶穌。夫子，我哋知道你係誠實人，並且誠誠實實咁傳神嘅道，乜嘢人你都唔徇情面。因為你唔睇人嘅外貌，話俾我哋聽你嘅意見點樣？納稅俾凱撒可唔可以？耶穌睇出佢哋嘅惡意，就講啦：唉，假冒為善嘅人啊，點解又試探我呢？拎一個上稅嘅錢俾我睇下。佢哋就拎一個嘅銀錢俾佢睇啦。耶穌就話：嗱，呢個像同呢個號係邊個嘅？係凱撒嘅。耶穌就話啦：嗱，咁樣凱撒嘅物就應該歸翻俾凱撒，神嘅物就應該歸俾神。佢哋聽見就覺得好稀奇，於是就離開去走啦。嗱，大家睇唔睇到啊？佢哋就即係諗住，唉，即係如果耶穌話應該即係納稅俾凱撒，就諗住就即係話嗰班人就會即係執住佢嘅話柄，就覺得唉，竟然即係大家諗住佢如果話俾凱撒就即係佢會得罪咗以色列人，即係得罪嗰班嘅猶太人啦吓。咁但係如果你話唔應該，咁佢耶穌就即係陷害佢，就得罪嗰個嘅羅馬人嘅政府，即係以羅馬人為敵啦。但係點知耶穌就好聰明啦，即係嗰個嘅銀係俾呢一個嘅凱撒嘅像啊嘛，所以佢就作為一個嘅公民作為當時嗰個嘅羅馬社會一個公民咁佢既能夠尊重翻嗰個作為一個公民嘅義務，亦都冇話即係虧損任何一方，所以就激到佢哋口啞啞，所以佢哋就無功而退啦咁所以你睇到耶穌就係往往就係出其不意，令到佢哋就唔會中佢哋嘅詭計。所以你睇到耶穌都係永遠都知道佢哋嗰個問題，以致佢哋知道唔會墮入佢哋嘅圈套啦。所以我哋面對一啲人嘅爭辯都要好小心，聽清楚佢嘅問題，而揾出佢哋嘅破綻，而唔會墮入佢哋嘅圈套。呢個都係要靈巧像石，純良像鴿子啦。好，今日嚟到呢度。